咁今日就簡單講下有關 Fibonacci 呢一樣嘢嘅用法啦。咁其實佢最主要有兩種，或者你可以話三種用法啦。咁其實第一種就係最簡單或者最常見嘅一樣嘢啦，就係講緊你係一個，譬如我講你係一個，你係一個好簡單嘅 sell range 啦，或者 buy range 入邊啦，咁有一個好明顯嘅升幅啦，好明顯嘅升幅，譬如就係講緊呢一段升幅啦，或者就好明顯嘅一段跌幅嘅時候咧，咁通常我哋會 expect 價格有一個回調啊嘛，回調完之後我哋會揾 entry 入場啊嘛，咁其實最簡單嘅位就係講緊你點樣拉咧，就係好明顯就係前面呢個創造呢一段升幅嘅低點啦，拉到去創造呢一段升幅結束嗰一個位，咁就係呢一個高點啦，咁就拉啦呢一個位。咁我哋 expect 最完美嘅入場位咧，就係我哋之前會提到過嘅，就係618至到79呢個位啦，就係呢一個 zone 入邊啦。咁我哋 expect 就係講緊價格一去到呢一個 range 嘅時候，我哋就會進行 buy in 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有時會啲人會話嘅 point of interest 啦。或者就係講緊 optimum trade 嘅 entry 啦，都會喺呢一個 zone 入邊啦。所以呢啲時候咧，我哋最理想嘅入場位就係呢啲位啦。咁我哋有機會咧，有啲情況就會，譬如你咁樣你 trading 嘅時候，你可以咁樣 set 個buy NQ 啊呢啲位，即係總之就係 set 一個 buy NQ 喺呢啲位啦，618、705、79呢啲位，咁其實都係一個幾唔錯嘅 set up 啦。咁點解有時話拉呢啲位係好有用咧？咁最簡單咧就係一個你可以當統計落嚟嘅數字，就係講緊呢啲位通常係有個吸引力喺度啦，或者就係講緊價格趨向於回調去呢啲區域嘅時候繼續上升啦。咁有乜嘢我哋再可以睇埋咧？譬如呢一個時候你揾緊入場機會，咁其實你會見到呢度有個 FVG 啦，呢一個位。所以我哋講緊你明白嘅話，就係你 FVG 嘅話，你會擺CE 噶嘛。所以你講緊嘅中心點，其實最完美嘅入場位對於我哋嚟講，就係呢一個價格，就係25371呢個位啦。因為佢喺我哋嘅呢個，你可以話打俾大家就係 point of interest 啦，或者 OTE optimum trade entry 呢一個位啦。佢又喺我哋嘅 OTE 或者 POI 入邊，同時間佢喺 FVG 嘅 CE 啦，所以最完美嘅價格就係當我哋 hit 到呢一個位25371嘅時候繼續反彈啦。而你可能都要諗下有啲原因，譬如有咩時候點解佢好似冇 hit 到呢度就繼續上去咧？咁有冇可能性就係因為我去 hit 咗呢一個 FVG 咯？佢 hit 咗個 FVG，咁有 order 喺呢度食咗，咁填補完，咁我哋咪繼續上升咯。所以有啲時候要不斷咁問自己，點解價格會咁樣喐啊？點樣價格又會向嗰邊喐啊？咁呢時候都會係要多啲問自己啦。有咩情況就係、或者頭先個 set up 冇 entry 到，咁唔緊要啦。我哋揾下有冇第二啲 set up。咁其實頭先講完升幅就講下跌幅啦，咁好明顯就係講緊呢度好明顯有個跌幅啊嘛，咁我哋去到價格，當我哋去到呢一支 candle 左右，我哋見到啦，哦，佢好似完結咗呢一場嘅跌幅啦，完結咗呢一段嘅跌幅嘅時候咧，我哋咪拉咯，講緊創造呢段跌幅嘅高點，拉到去創造呢段跌幅嘅低點啊嘛，咁你咪咁樣拉咯。咁我哋嘅 OT 或者我哋嘅 point of interest 咧，就係講緊頭先講過79至到618呢個位啦。咁最完美就係呢個鬆啦，跟住好明顯價格又 tap 咗啦呢度，所以呢度會 take 到好 entry 啦。咁我哋唔係單靠呢樣嘢入場嘅，你要知道，我哋仲要靠其他嘢噶嘛。譬如呢度好明顯有個 FVG 啊呢一個位啊，咁你自己拉啦。跟住譬如講緊 FVG，咁你最完美嘅入場係 CE 個位啊嘛，或者就係講緊啱啱好掂到 edge 呢一個位，即係邊邊呢一個位啦。咁 FVG 邊邊呢啲位，CE 呢啲位，或者上面 edge 都好重要啦，對於我哋嚟講。咁我哋就見到價格呢個時候咧就會回調去呢個我哋講嘅 optimum trade entry 或者 point of interest 入邊啦，618呢度啱啱好又掂到 FVGC 呢一個位，就即刻有反應啦。所以我哋最完美嘅 set up 咧，咁其實譬如就係講緊，我就直接拉俾大家睇啦，就係講緊你 set 一個 limit order 喺呢一啲位啦，喺397呢度，跟住價格一 hit。咁你就會入咗 short 啦 position 呢一個位，咁其實好簡單嘅一個情況就係講緊你 stop loss 係 set 喺邊啊？相信大家都應該答到㗎，就係例如擺喺一啲當呢一個 set up，或者當我哋 confluence 俾人逆轉咗，俾人 invalid，俾人偽證咗呢啲時候，咁譬如最簡單呢度點擺咧？就係講緊你擺咪擺喺 FVG 上方咯，即係當價格對呢個 FVG 失去咗反應。
佢衝過咗去變咗 IFVG，咁我哋咪擺個 stop loss 喺嗰度咯。咁如果價格真係上咗去，咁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情有可原，因為我哋唔知價格點喐噶嘛，我哋淨係知道佢大機率會向邊一邊喐，我哋唔可以100% 肯定噶嘛。所以你 stop loss 上擺喺呢一個位啦，或者你可以擺多少少啦，因為你有機會掂到0.79都有反應，譬如7 point 啊呢啲位。咁TP 點樣 set 咧？好明顯就係譬如 set 喺呢啲 low 啊，咁我哋 expect 佢做一個 equal low 嘅情況出現，或者咧呢度就會講緊對於我哋嚟講Live Fibonacci 第二個用法啦，對於我哋嚟講，或者對於一個 ICT 嗰邊嘅 trader 嚟講，咁其實咧就會係講緊做用負數呢啲嘢啦。咁呢度大家可以有興趣可以停一停睇啦，呢啲嘢都係值得去留一留意啦。咁第二個用法講緊 Fibonacci 就係拉 TP 啦，攞嚟做一個 expect 佢掂到邊一啲位左右就有反應啦。咁重要嘅線咧，或者重要嘅數字就係0.27啊，負0.27、-0.5、-1.52、3、4呢啲位啦。咁呢啲每一個價格位都可以攞嚟做一個我哋 take profit 嘅位啦，即係 take partials，譬如出場25%，你入咗10 MNQ，咁你咪出講緊2.5張或者3張咁樣，即係2張3張嘅左右咯。咁對我哋嚟講，譬如講緊呢一個 trade 啦，同時呢個 trade 啦，咁你咪講緊一開始你唔知 TP set 邊，你學識咗 Live Fibonacci 呢樣嘢，咁你可以大膽啲噶嘛，因為其實你見到呢度有一個好明顯就係一個 major，我哋講緊主要流動性喺呢度，或者就係講緊其實呢度成段有個 LR 啊嘛，low resistance 嘅 liquidity 啊嘛。咁呢啲位嘅時候，我哋都可以攞嚟同呢啲位做個搭配啦。譬如有一啲 low 嘅附近就係好明顯一啲重要嘅數字啦，譬如-0.5呢度，咁你都可以 set 個 TP 啦。譬如-1呢度好明顯呢度有啲 low 啦，譬如-1.5呢度，我哋睇下之前有冇啲 low，或者冇咁唔緊要啦，咁你都可以唔使 set 咁遠嘅。咁 TP 對我嚟講，譬如最完美嘅呢一個 set up 就係擺呢啲啦。咁我哋點解話擺呢度咧？就係 expect 價格hit 完上面講緊我呢度仲有跌幅，佢回調入場嘅時候，我哋 expect 價格 hit 一個 low resistance 嘅 liquidity 咯。hit 完呢度有機會反轉嘅話，咁我哋咪唔理咯，因為我哋呢度已經 take 咗 profit 啦嘛，咁就唔緊要咯，對於我哋嚟講。所以呢啲時候咧，對於我哋嚟講就係 TP 最 final TP 就係-1呢個位啦。咁你可以 take partials，譬如 take -0.5呢度、-0.27呢度、0呢度都可以 take 一 take，因為我哋頭先做緊 short 啊嘛，你仲記得嘅話。所以而家其實講緊每一個情況就係，譬如呢度就係 TP1 就係食24 point，跟住 TP2 就係食34.25，跟住就係43，最尾就係食緊一個60 point 左右啦。咁其實如果 trade 緊1NQ 嘅話，你60 point 都已經係1200 USD 啦。咁相信對於 prop firm 或者對於你個人 account 嚟講都好足夠噶啦呢啲位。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講緊 Fibonacci 第二個用法啦。第二個用法咁就係攞嚟 set 一啲 TP 位，攞嚟俾我哋做一個比較啦。所以你見到其實價格咧hit 到邊啲位有反應咧？譬如就係 hit 到2呢度有反應，又上咗去；hit 到1點或者1呢度有反應，又上咗去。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嘅例子啦。最尾佢停咗喺邊咧？就係停咗喺-3呢度。一 hit 咗-3呢一個位，就做咗一個change of character 啦，呢一個位或者 break of structure market shift 呢啲嘢啦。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工具幫助我哋啦。咁呢個情況咧，其實都有第三個用法，就係最尾一個用法。呢度都可以攞嚟做一個例子俾大家睇一睇啦。就係講緊當你見到一啲情況，就係你想用一個 reversal 嘅時候，或者就係等緊我哋 miss 咗一段機會嘅時候，咁點樣做咧？最機會我哋或者最基本啦，你要揾到講緊就係一啲好明顯就係 AMD model 啦，我哋 accumulation manipulation distribution 呢啲 model 或者 point of power of three 呢啲 model 啦，咁就係講緊譬如 accumulation，咁唔知 AMD 係咩或者 power of three，咁就睇翻5個鐘嗰條片啦，都解釋得七七八八噶啦。咁呢度你可以 identify 到就係一個 accumulation 啊嘛，因為價格就喺呢個松入邊上下橫跳上下橫跳冇突破嘅。咁對於我哋嚟講，突破喺邊度啊？突破就係講緊呢兩支 candle 啊嘛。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 manipulation 啦，因為其實佢就係 manipulate 咗個 high 之後，佢就有一個慢慢派發啦。呢個情況雖然唔係好急，但係佢慢慢派發咗咁多。呢個情況就係一個 distribution 啦。咁呢個時候咧，如果我哋 miss 咗呢一段嘅波動嘅時候，咁我哋可以點做咧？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就係拉 Fibonacci 啦，拉上一支 manipulation 嘅力啦。
即係上一支操控嘅，我唔知叫咩啦，操控腳我唔知叫咩，總之就係上一支好明顯嘅操控嘅嗰幾支 candle 啦。呢個位咁佢既然係上升嘅話，咁我哋就拉係向由下面呢個位拉上去啦，由 low 拉到去 high 呢一個位啦。咁對我哋嚟講，我哋見到個 Fibonacci 會咁樣樣啦。咁其實呢啲時候咧，我哋可以點樣睇咧？譬如就係講緊。就係睇翻啲數字位啦，都係咁，因為講緊其實你 standard deviation 咧，最緊要都係嗰啲數字啊嘛，即係其實你可以話啲數字好奇妙啦，即係唔知點解對啲數字有反應，但係就係講其實呢啲情況就係因為佢就係對啲數字有反應咯，就係 history 即係歷史嘅數據同我哋講話佢對呢啲數字有反應咯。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就會反而會諗緊有冇一個機會可以做一個 reversal 嘅 set up 咧。咁呢啲情況，我哋每一個價格都要留意啦。咁最常留意就係3同4啦，因為我哋講緊就係通常呢個 manipulation 完之後 distribution 啊嘛，佢會派發好大一段嘅距離或者價格噶嘛。咁你見呢度佢派發咗譬如100幾蚊左右嘅，咁當我哋價格譬如咁樣慢慢派發落嚟啦，掂到3呢啲位、4呢啲位，我哋都會留意佢同前面咧係咪有冇一啲我哋講 confluence 係有反應咧？譬如舉一個例子啊，就係舉個例子呢個情況。譬如前面喺3同4呢度，其實係一個譬如3同4呢度係一個 FEG 嘅呢個情況，係一個 FEG 嘅。咁我哋咪會留意價格掂到3呢度有冇反應咯，因為我哋最起碼知道咩啊？價格入咗一個 FEG 嘅松入邊啦，咁佢理所當然或者對 RCT 嚟講就係佢會有一個。我哋睇下佢會唔會有一個你當係 resistant 嘅一個，或者當係咪有一個 support 嘅一個功能啦？呢一個位，咁譬如呢個就係舉個例子，咁價格落嚟，掂到3呢度啦，啱啱好又 hit 咗嘅 FEG 嘅時候，咁我哋就會留意有冇機會做入場啦。咁譬如呢個機會我始終都 break 唔到。即係 break 唔到呢個 FEG 嘅情況下，咁我哋就會考慮入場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咁你知道有啲咩 entry 可以攞嚟，即係有咩 confluence 可以攞嚟睇，譬如就係呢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啊，或者 market structure shift change of character 都好啦。咁跟住呢度就有 FEG create 咗啦，或者明顯少少嘅，譬如就係都係 FEG 跟住就係 break of structure。咁呢度你可以再話，呢度都係 FEG created 啦。譬如呢啲位有啲樣衰啊，好細個呢啲位。咁跟住其實譬如呢度都有個 FEG created 啦，所以其實我哋呢啲位都可以入場啦，因為我哋知道價格仲有啲咩啊？對於我哋嚟講，FEG 都係一個 liquidity 嚟噶嘛，因為有 liquidity 地方就係啲 resting order，好多 resting order 地方咁。因為其實你越嚟越多 ICT 嘅 trader 喺呢個世界上做 trade 嘅話咧，咁佢哋 tends to 都知道我 FEG 附近會有反應，價格必然會回調嘅 FEG，咁我咪喺 FEG 嗰度擺訂單咯。所以對我哋嚟講，其實 FEG 都係一個 liquidity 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呢度都可以係一個你當係stop run 啦，或者 liquidity 嘅一個 sweep 啦。但係佢唔係最靚嗰種啦，因為我哋最靚係因為見到一啲 high 同 low 啊嘛。即係 high 同 low 俾人 sweep 係最靚嘅 liquidity sweep 啦。咁呢啲情況我哋都可以考慮嘅。我 sweep 咗 liquidity 啦，跟住我哋講緊呢個就係 liquidity driven 後面所有嘢啊嘛。driven 咗一個 FEG created 好強嘅動力向上，跟住 structure 俾人 break 咗，由 bearish structure 變到 bullish structure。咁呢啲情況我哋咪可以考慮入場咯。呢啲位咁就譬如我哋講緊 FEG created 呢度就即刻入場，咁其實都可以捉到一個唔錯嘅 entry 啦。譬如就係呢一支完咗即刻入場 stop loss 擺喺 FEG 下方啦，呢啲位譬如10 point。咁呢啲情況其實你都可以就係講緊，即係如果你明白嘅話，或者你熟悉嘅話，咁其實你可以拉 Fibonacci 都得啦。呢啲位咁就對於我哋嚟講，就可能係拉上一支 manipulation 嘅 leg 啦，或者就係上幾支 manipulation leg。咁對於我嚟講，呢度最明顯嘅，我會覺得反而係呢三支啊，呢三支咯。咁就拉到嚟，譬如負2呢啲位啊，都有一個好嘅 target。咁佢啱啱好，譬如呢度，同呢度同3重疊咗嘅，呢度同3重疊咗嘅。咁呢啲位你都可以攞嚟做一個，即係做 TP 嘅位啦。咁呢度都係一個大概就係講翻你要點樣用一個FEG 啊，或者就係講緊你點樣用 Fibonacci 攞嚟做入場出場啊，TP 一啲位啊，或者係 reversal 一啲 potential 會停嘅價格位啊。譬如呢度都有個應該唔錯嘅示範，譬如呢度就好大段上升之後，價格頭先啦 hit 咗我哋呢個 point of interest 或者 optimum trade entry 嘅時候，佢同咩重疊咗咧？譬如呢度同 FEG 重疊咗啦，
呢度同 FVG 重疊咗啦，所以我哋會考慮咧就係呢啲位入場，或者可以講得好少少，譬如就係價格因為穿唔過0.79呢啲位就停咗喺呢度，跟住就做咗一個譬如 IFVG 嘅情況，所以我考慮入場。呢啲邏輯背後嘅嘢你要同自己解釋得清楚啦，唔係乜嘢見到乜嘢就入場，你要起碼知道佢背後嘅 concept 係乜嘢，因為價格穿唔過0.79呢一個 Fibonacci 重要嘅位置。而佢 close 咗係 above 呢一個0.79之後出現咗一個 momentum 就係咩啊？係呢度 IFVG 啊嘛，對我嚟講係一個 momentum 一個轉變，準備有一個 bear structure 或者即係由 bear structure 轉到 bullish structure。咁呢啲嘢你要同自己解釋得清楚噶嘛，呢啲位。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介紹啦，或者我哋可以再做幾多，即係或者再做少少唔同嘅 example 俾大家睇啦，譬如。即係 Live Fibonacci retrace 再入場，咁就唔多示範，因為大家都應該熟悉㗎啦呢啲位。咁舉個例子就譬如啦，呢度係一段 consolidation 啊嘛，我哋見到。咁呢段好明顯就係 manipulation 力啦，呢一段，咁呢幾支 candle 咁拉長啲，其實都可以睇嘅。譬如就係講緊呢段成段就我哋嘅 manipulation 力啦，就係去到呢一個 high 啦，呢一個位，咁我哋就拉啦。咁我哋譬如 miss 咗呢一段波動時候，我哋就會去到譬如負二呢個位就好完美啦，對我哋嚟講，就係唔係負二，即係二呢一個位啦，二三四呢啲我哋都留意嘅。咁你如果見到二呢個位 hit 咗之後，價格停咗啦，跟住你咪再揾 confluence 入場咯。因為我哋講緊價格 hit 完之後，有冇入場機會？其實都有嘅，譬如呢度 IFVG 咯。IFVG 呢一個位，跟住對我嚟講呢度都係一個 structure 嘅轉變啊 break of structure、market shift、change of character，你中意叫乜嘢都好啦，總之就係一個價格喺結構上面嘅改變啦。呢個時候我哋都可以 take entry 啊，呢一啲位，咁就 TP 咧，咁就自己拉啦。你應該都知道點樣拉嘅，你用 Fibonacci 呢啲位。或者就係講緊其實最明顯嘅，你咁樣拉到好啦，或者你就求其拉俾大家睇，譬如就係呢一個位你 entry 咗之後，好明顯呢段就係新嘅一段驅動啦，呢一個位即係驅動價格向上嘅一段力波動啦。所以呢一個位對我哋嚟講就係我哋要拉 Fibonacci 定 TP 一個價格鬆啦。咁好明顯呢度拉完就你要見到其實邊啲位可以 take TP 咧？譬如就係講緊。你個 entry point 你可以話，譬如你可以等耐啲嘅，你等到真係價格轉變呢一個位先入場都好啦。咁其實你 TP 都可以擺好多唔同嘅位置啦，譬如呢一支 candle 入場，咁 stop loss 擺喺呢度下方啦，20 point。咁其實你 TP 可以擺邊咧？譬如-1啊，-0.5呢度，-1、-1.5、-2，或者點解唔會擺-3？因為唔考慮嘅情況就係因為其實你自己要睇翻成個市場做緊啲乜嘢啊，因為其實呢度 equal high 啊嘛。咁 equal high 嘅話，對於我哋嚟講，相對嚟講都係一個容易 hit 嘅 liquidity，但係因為佢本身係一個 downtrend 啦，雖然呢度轉變咗，但係你會唔會考慮擺到咁高咧？又唔一定嘅。咁因為講緊即使你擺到咁高，我 final TP 係真係呢一個情況嘅時候，你都已經食咗兩個 TP 啦。譬如-2或者-1嘅時候，你食咗-1或者-2嘅時候，咁你都推咗 break even 嘅時候，即使價格回調落嚟，咁對於你嚟講都唔緊要啦，因為你食咗兩個 TP 啦嘛。所以呢啲情況就自己要考慮啦。或者就係你要自己睇翻成個市場之前做過啲乜嘢，之前有咩情況發生咗，咁你要自己睇清楚啦。咁呢度就簡單介紹你 Fibonacci 呢一個工具有啲咩用啦。咁就希望就幫到大家日後去做 trading 嘅判斷啦，無論擺 TP stop loss 啊，或者就係 potential 嘅 reversal 嘅一啲位置啊，或者就係點樣去拉，或者就係希望大家可以明白多啲啦。咁希望大家日後做 trade 上嚟就賺多啲錢啦，係咁先啦。